啲狗又吠啊！小文唔好學啲狗啊，知唔知啊？細路仔翻學校，老師都識得教佢哋啊，唔好喧嘩，唔好嘈。你問下你啲細路仔會唔會啊？先生會唔會？吠完未啊你啊？而家邊個嘈啊？細路仔都冇講嘢啦，你吠完未啊？你吠完未啫？你得我咯，你得我。邊個得邊個先啊？我又冇理你啊！你理我做咩啊？細路仔你哋好嘈。你唔好理啦！細路仔邊個唔嘈㗎？你唔毒打佢？講笑啊你！好好笑啊！邊個唔嘈？喺公眾地方呱呱嘈嘅。你而家唔嘈，你好寧靜，大人都係咁嘈啦。人哋嘈啊關你事，你自己嘈啊得。你唔係得我咧，我都唔會同你。邊個得邊個先啊？邊個理邊個啊？而家我細路仔嘈關你咩事啊？我細路仔嘈關你咩事？啲細路仔我嘅，我點解係我嘅事？你唔好撚你好撚識教，你好撚叻，唔好講粗口。唔撚俾講粗口啊！爛搭搭。係啊，係咁噶啦，點啊？報警啊！衰格。你好㗎，人嘈啊關你事，爛搭搭嘅。搭晒散咁樣。衰格啊！你好好格啊！話俾老師聽啊，媽應唔應該講粗口？你聽日翻去問老師。日招啦你！真係都唔知點教嘅。你有你呢一套。你日招啦，你收爹啦，你收皮啦，你唔好撚嘈啦！你睇下衰格。你好撚好格啊手指指，你好撚上等，搭巴士你好撚上等啊，上等人。你好撚高深教育啊！而家咁樣講説話，你貶低你自己啫。你好高，你高你唔坐上樓上，你坐咁低，你唔搭的士，起碼唔講。起碼你自己以為啫，扮晒上等人喺度，搭的士啦落車，你唔好理啦，有分數啦呢啲嘢，使唔使你嚟教啊？我點樣教？真係令到細路蒙羞啊！係啊，架細路同你一架巴士係蒙羞啊，落車搭的士啦，師奶。阿媽咁鬼死粗口啊，衰格！你唔講粗口代表你好好，受過高等教育啊！一回事。一回咩事啊？唔夠人講一回事。我話你唔夠講先帶粗口㗎。係啊，你好勁啊！唔講粗口，你好叻啊！你好有型啊！冇講過。你冇講過，乜都係你講。你唔毒啞佢，嘈住你，你唔毒啞地球啲人嚇，你唔毒啞晒香港啲人，咁唔嘈得你唔翻屋企，出街就係嘈噶啦，智障！我細路仔嘈關你咩事啊？我話你細路仔嘈，我話你咩？你話我細路仔做咩啊？我細路仔生出嚟俾你話㗎嚇？我細路仔係咪生出嚟俾你話㗎？你邊位啊？而家要教要唔要你嚟教啊？我係乘客啊嘛。乘客大晒啊！喂，你唔滿意咪報警咯，香港有政府㗎嘛，你唔好手指指啊，師奶師奶，死老太婆，翻屋企啦，師奶你。搞啲咩好視頻出嚟啊？日招啦你去，日招啊！咩生果咧？成你日招啦你去，你連蕉都冇機會食。咁啊係啊，你食屎唔食蕉嘅？蕉有咩好啊？你咪食屎咯佢，係啊，所以你咪成碌蕉咁咯。生果你都唔知道咩係好。你啊乜都知啦，上等人搭的士啦，你唔叫 Benz 嚟車你？你架 Benz 咧搭巴士唔好嘈，白痴啊真係，收皮啦你！嚇？點樣收咩皮？誒你都唔使點收噶啦，咁上下噶啦你。你都要去靠媽咪膜啫。咩話聽唔清楚啊？媽咪皮啊！你又唔使拉啦，冇得拉噶啦你，我都仲有得拉下，你唔使拉噶啦。你化痕呢個妝啊，落咗妝唔見得人啊！你咪忍讓每日拗。你睇下你馬騮屎忽啊你！啲細路仔聽你垃圾啊，包埋啲細路仔費事你啦，唔使擺你細路仔上台啦，唔夠講就。我一路講都冇話唔夠講過。細路仔，如果你咁在意啲細路仔點樣，你唔好拉嘈啦。你唔好話而家啲細路靜晒喎。靜晒。反而個媽咪。日招啦你！你除咗日招係報警同埋養嘅，喂，講粗唔係點啊？唔係點啊？你又教下咯。係咯，應該要撳個錄音機啦。錄緊㗎啦。講嚟講去，錄完之後就去報警啦，跟住。喂，報警你話嘈啊嘛，你怕嘈啊嘛，你咪報警咯。八婆，我唔覺得嘈喎，我中意佢哋咁嘈啊。我又係啊，平時啊，好似你話啊嘛，老人家咁靜揾人嘈下幾開心。咁啊係啊，你啲咁嘅 auntie。係咯，哎呀，好多謝你喎，整聲 auntie 出嚟。係啊，我扮上等人啊嘛。auntie 嘅話好尊重㗎，唉，真係。梗係啦，敬老啊嘛，緊尊重你㗎。應你啲期啦，嗰頭揾粗。邊個應邊個啊？而家你咪起勢咁應緊我咯。auntie 睇下真係。
你又想點啊，師奶？你望咩啊？繼續望咯。真係弱智嘅。你係咪對個仔講弱智啊？你頭先，你望住個仔話佢弱智。阿禪，你搭車啊？你同我講嘢啊？你貴姓啊？哦，望住個仔啊，真係弱智啊！媽話。哎呀，估唔到你個仔弱智嘅，真係冇彩啊！鬧人就望人哋冷漠，自己個仔話弱智，真係黐線。我咁望住你話你師奶啦低 B，咁你係咪低 B 啊？師奶有咩問題？咁你係咪低 B 啊？點解會見低 B？好似你咁咪係咯。我覺得可以講粗口啊，講嚟講去都係 OK。我覺得唔知原來搭巴士唔可以嘈，唔可以講嘢嘅咯，邊度寫住啊？嚇？邊度寫住啊？阿師奶，師奶邊度話搭巴士唔俾細路仔講嘢㗎？我頭先開口一開口就冇話細路仔唔準講嘢啊！你話佢嘈啊嘛，咁係嘈㗎啦，喺巴士唔嘈得嘅咩？句説話係完全唔同嘅喎。喺巴士係咪唔嘈得㗎，師奶？師奶啊，師奶，係咪喺巴士唔嘈得啦？我問咩司機啫？而家你兜口兜面話我哋嘈啊嘛，咁我咪問你咯。而家邊個話邊個嘈啊？係嘈啊，吹啊，吹啊，係嘈啊，吹啊，差人拉啊！而家坐監啊，罰錢啊！好心你啊！即係學多啲字句先去鬧。你好叻啊！你用英文同我講嘢咯，你咁叻，唔好搭巴士啊嘛，望，要望死山啦。咁你咪講咯，識唔識聽回事啊？你咪照講咯。哦，你中意生咩咪生。你咪生咯，你生得起嘅，睇你個樣仲生得3、5、7件，係啊。生虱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你生奶，你生虱啊！想講以前就有佢嘅留翻你生。你有冇打電話？第一發現我可以看到剛才過的拉，現在是香港馬人湖的課。